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。我哋今日嘅故事係咬指甲妖怪。你哋會唔會咬指甲呢？原來有一隻妖怪，佢好鍾意咬指甲㗎。咬指甲妖怪，吉川亞希子。小優成日都將啲指甲擺喺嘴入邊咬啊咬啊咬。雖然媽媽一直都講唔好咬指甲，但係已經變咗個習慣啦。喺窗出邊望住小優嘅係一隻冇指甲嘅小妖怪。小妖怪喺一邊鬼鬼祟祟咁想嚇下啲人類。嗰個小朋友成日喺度咬指甲，指甲真係咁好食嘅咩？係啦，既然佢咁鍾意咬指甲，咁我就將佢啲指甲全部咬晒啦。嘻嘻嘻嘻嘻。突然，嗖咚一聲，小妖怪就轉咗入小優個身體入面，一啖接一啖咬啊咬啊咬。但係，咦？點解咬唔到嘅？點解啊？原來係因為小優嘅指甲俾佢一直咬一直咬，已經咬到好短啦。嘻嘻，咁既然係咁，我哋就換個人啦。嗖咚一聲，小妖怪就轉咗入媽媽嘅身體入面啦。媽媽都喺度咬啊咬，咬啊咬。媽媽，你做乜嘢啊？你冇咬指甲啊？你好奇怪啊！嘻嘻，估唔到佢咁驚啊！小妖怪好開心咁講，嘻嘻嘻，有啦！一聲，小妖怪就飛咗出窗出面。咚咚咚，小妖怪東轉西轉，一陣間就轉咗入漂亮小姐姐嘅身體入面，一陣又轉咗入靚仔嘅紳士身體入面，一陣又轉咗入的士司機嘅身體入面。小妖怪變成唔同嘅人，咬啊咬啊，係咁咬指甲。呢件事即刻上咗頭條新聞。突然之間，世界各地都出現咗咬指甲嘅人啦。呢件事已經引起咗人極大嘅關注。媽媽，電視新聞都喺度講緊咬指甲啊！我哋一齊嚟聽下專家嘅講解。如果冇指甲會點啊？請教下醫師，如果一直咬指甲嘅話，會變成點㗎？係咁嘅。指尖係冇骨頭㗎，如果冇咗保護指尖嘅指甲，我哋就唔可以好好咁用對手啦。冇指甲嘅話，就會好難將啲貼紙搣起身，好難執到細嘅嘢，因為根本冇辦法用力。而且最需要注意嘅係，指甲邊入邊係好容易收埋啲污糟嘢，就係細菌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咦？原來係咁，喺窗出邊傳嚟說話嘅聲音。哇，係妖怪啊！但係點解佢睇起身怪怪地嘅？哎呀，好肚痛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咬咗你嘅指甲，唔該你啊，可唔可以救下我啊？一定係因為食到指甲入邊嘅細菌啦。嚟啦，小妖怪，飲啲暖水暖下個身，唞一唞，唔好再咬指甲啦。小妖怪點點頭。媽咪，我唔會再咬指甲㗎啦。而且咬指甲嘅媽媽好得人驚啊！我會將啲指甲留返長㗎啦。聽到小優咁講，喺隔離嘅小妖怪啾咁樣咬住小優嘅指甲，指甲就啾咁生到好長好長。咁樣都太長啦！果然，小妖怪真係好鍾意嚇人㗎。
咔嚓咔嚓。媽媽將小優嘅指甲修剪返比較短，都係乾淨嘅指甲比較舒服。拜拜啦，小妖怪。原來指甲對於我哋嚟講係咁重要嘅，咁我哋一定要好好保護我哋嘅指甲啦，要定時定候修剪，因為太長嘅話，指甲啦就會藏到細菌同埋污糟嘢，會影響我哋嘅身體健康㗎。太短嘅話呢，又保護唔到我哋嘅指尖喎，所以記住記住，唔好再咬指甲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哋嘅故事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仔啦。我哋嚟緊會出更多廣東話同英文嘅故事，下次見。